啲動力好勁啊！你問我啲打功夫伏虎拳，我可以打到俾你睇㗎。喺嗰啲走廊度砰砰砰砰砰，好似從2波一彈到4波咁樣。咁嗰時好嘢啦，揾啱地方啦。直至有一日，咁我就行過剪接室有個走廊啊，嗰個走廊冇着燈，我仲記得好長啊。咁望咗入邊。哇！咁長㗎啦，黑掹掹嘅，咁陰森嘅，好似停屍室咁樣，咩嚟㗎？咁就口痕啦，就膽戰心驚咁問個主任，想問下嗰個走廊嗰度咁多黑掹掹咁多，哇咁多好似咁多片喺度嘅咩咁啊？冇用㗎，嗰啲 NG 片嚟嘅，垃圾嚟嘅。咁我可唔可以攞嗰啲片嚟試一試？你攞冇用㗎，攞去啦攞。咁哇好開心正秋，即係變咗係即刻 click 翻嗰個過馬路睇個拾荒者飲汽水嗰個作用啊！咁啊攞嗰啲片嚟咧，咁啊係個搖咯，要揾鏡頭咯喎。咁揾親嗰啲，哇！原來揾親嗰啲冚唪唥寶嚟喎。哇！有新獨臂刀啊！哇！有大決鬥啊！嗰陣時係咪張徹嗰啲？哇！大決鬥！哇！有個狄龍慢鏡頭，嗰個13太保，哇！揮個斧頭，咁啊剪埋喎！哇！越剪越過癮喎，因為唔理你㗎嘛，啲 NG 個垃圾嚟㗎嘛，唔要啦。係咁剪到有動作喎，可以有啲驚喜喎。咁啊，然後就再好啦。咁啊嗰陣時嗰啲輕功咧就咁砰砰砰一打，咁啊 cut 㗎啦 cut 機㗎嘛，一人又接呢個彈床咁嘣咁飛上去㗎嘛。咁下一個鏡頭就係一飛完又落地下，嘣一聲又接翻嗰個落地，其實就冇彈床，有時彈床就係另一個鏡頭。咁我死揾嗰個跳彈床，原來嗰個得一個 OK 嘅，冇 NG。咁啊接唔到啦。咁亦都係嗰個，我諗係接唔到嗰個原因啫，令到我培養到以後係有好多電影咧交到我手上咧，有啲電影接唔到，你就令到你有一個責任同埋要創作去點樣將接唔到啲鏡頭接到有個意義喺度。咁同時間有 bonus， 我有獎金喎，即係話令到你可以咧 click 到你可以再去創作另外一個意思出嚟喎，就係等於話第二度創作，我諗都係咁樣。咁有好多經驗我都係咁樣得翻嚟嘅。啊，咁然後大概去到差唔多1年半，我好僥倖啊，能夠有機會咧，又係機緣巧合咧，俾我擔正，即係全部戲係你自己一個人剪嘅，就唔係助手。嗰個就係18個月之後，其實都好好彩嘅。係邊度咧？係咪阿劉家良師傅啊？神打啊？嗰部未到啊，嗰部係再後啲嘅啦。因為嗰陣時張徹導演咧就係聯合導演同蔡陽明導演拍咗一部叫做《警察》嘅故仔。咁嗰部第一黃宗同阿傅。但係我冇得出名嘅嗰陣時，係師傅出名嘅。咁樣就叫做《警察》。咁嗰部得益好多。嗰部我攞咗一個經驗，一個教訓咧，就係以後依個幾十年都係永遠都記住嗰個教訓、嗰個經驗喺度嘅。入邊有好多素材，我記得有一個場面咧，就係拍警察學校畢業嘅。咁就唔知3部定4部機，直情係拍成個過程咧，就係拍出嚟。我諗真係幾個鐘頭嘅，幾個鐘頭當你乘3啦，3個翻嚟好多片要剪。成個過程拍。係成個過程拍出嚟，但係成個過程拍出嚟，你冇可能喺一個90分鐘、100個分鐘入邊，淨係睇警察學校畢業㗎嘛，係嘛？要1-2分鐘。咁你要剪1-2分鐘，嗰陣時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就係話點樣將呢個2個鐘頭嘅畢業典禮直情濃縮埋，就要將呢個故事講得好經濟。咁又喺嗰度又學到好多嗰啲竅門，點樣利用啲特寫啊，點樣利用啲其他嗰啲羣眾咁樣。有一個好大嘅上咗好大嘅課，就係以下呢個經驗啊。咁咧係張徹導演拍嘅嗰陣時，嗰場戲佢點樣咧？嗰場戲咧係介紹係傅聲第一部電影啊。
佢就係一個年青嘅警察嘅個朋友去參加一個空手道比賽。咁咧嗰場戲係咁樣嘅，嗰啲素材拍翻嚟素材咁啊。咁就係阿傅聲坐電單車落咗車，咁入個會場。會場咧就見到好多比賽已經喺度砰乒砰砰又打又第二個又打又繼續角鬥咁啊！咁然後佢入個更衣室，入咗更衣室之後咧就除低個頭盔，除低佢就除低個牛仔褸咁樣個皮褸咁就掛好，然後咧就喺個 locker 度咧就攞個柔道袍出嚟，嗰啲白色袍出嚟，咁然後換，然後着翻個袍，然後打個裂，一打完裂咧就行出去一拱門咁就出去比賽啦。咁係一個長鏡頭嚟嘅，好長嘅，即係而家叫一鏡到底嗰啲鏡頭。咁咧我就第一次接到呢個擔正嘅任務咧，就覺得啊嚟啦，機會嚟啦，機會來啦。咁啊表演下啲自己身手咧，將自己嗰個創作嗰個門開咗啫。一開咗點樣剪咧？不如咁啦，阿傅聲落咗電單車入個會場，會場入去更衣室，一入咗更衣室，我 cut 咗咧，直接嗰個會場嗰啲比賽者噼啪啪砰一笪咗落去，一 cut 就接翻嗰個入邊嗰個鏡頭啊！傅聲咧就除咗頂電單車頭盔，咁然後除埋件牛仔褸，咁 cut 一 cut 又 cut 出邊喎，噼啪砰一打，即係一個 intercut 啊！咁啊出面搭兩嘢咧就 cut 翻入嚟去着柔道袍咧，然後又打嘢，一打完嘢 cut 出邊咁樣行出嚟，咁呢嗰個節奏係比一鏡到底係快好多嘅，因為嗰陣時已經覺得咦〜都話啊，有啲老喎，咁啊，即係自己讚自己。咁你剪好之後咧，就俾張徹導演睇啦。咁張徹導演嗰陣時咧，就係佢永遠唔入剪片房嘅，唔入去睇剪片嘅。佢只要你剪好咧，佢就放俾佢睇喺我記得喺個邵氏大樓度有一個好大嘅放映室，咁就銀幕喺嗰度啦。佢係坐喺呢邊，即係左手邊下邊角有一張梳化凳，佢坐喺度啦。咁咧，我哋就因為尊卑關係，就唔會坐得好近嘅。咁啊，我咧就坐喺中間咁啊。因為嗰陣時睇片我記得阿吳宇森咧做副導演咧，坐得仲遠，坐喺右上角咁樣，好似天南地北咁樣嘅。咁我嗰次俾佢睇咧，我就坐喺中間。咁坐喺度啊，等讚啊，即係咁我放俾佢睇啦。佢話砰砰咳咁作聲砰咁啊，然後放完。咁望佢等佢讚翻兩句啦。咁咧，阿張徹導演咧就係即係好心平氣和嘅。但係唔係喎？但係佢喺片場咧就好燥喎。喺片場好火爆㗎。但係從來佢唔鬧幕後啊，同埋工作人員嘅幕後啲工作人員嘅。片場就唔同啊，成個原子彈咁啊。咁啊，咦唔出聲喎，弊得死啦，有咩？咁佢心平氣和同我講。大衛，我拍呢個鏡頭咧咁長咧，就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要介紹呢個新人嘅傅聲，俾觀眾認識。一個長鏡頭完整。你同我剪到咁碎，我點介紹呢個年青人啊？咁我重新接翻埋去啦，咁樣係嘛？哇！呢個教訓係俾我自己知道咧，就係即係無論你點樣嘅剪接技巧都好啊，但係你哋永遠要係 serve 一個服務導演講故事，同埋佢嗰個講故事，包括佢點樣介紹個演員，佢即係個作用，導演個作用喺邊度？你唔可以將佢剪到噼里啪啦碎。係啦，呢個技巧係好高超，好先進。而家睇翻到哇，即係我自己覺得，咦嗰陣時都好先進喎，但係已經錯晒，直情係唔合格啊！因為你要 serve 個導演嗰個作品係點樣，係完成佢即係所要嗰個要求。咁呢個我呢幾十年嚟，我不斷都記住喺額頭，記住呢個教訓，呢個經驗啊，同埋我亦都同好多年青嘅剪接嗰啲年青人咧，亦都分享我呢個經驗。不過其實佢哋咁多個導演咧，即係尤其是邵氏當年啲導演都話好高高在上咁嘛。佢哋其實有冇啲街拉俾你？即係我想點剪，定真係佢剪完先睇嘅？其實真係咁。
佢哋啦，咁俾到你錢咧係佢完全放手俾你錢，然後去睇下你會唔會有啲新嘅第二度創作俾你，咁然後剪到出嚟嘅，佢再有少少調整。多數我就好幸運就好同好多導演合作啊，咁佢都好信任我，咁就佢因為佢知道我會有啲意外驚喜俾佢啊嘛，就所以我點解有好多時話剪接係分咗兩大類，一類就係剪接嘅啫，就係剪接即係幾 technical 嘅剪接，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要好創作嘅，同埋創作中間咧要發揮你自己嘅個人風格出嚟，呢個好緊要，因為我不斷係鼓勵啲好多年青嘅剪接師咧，就不斷要建立你自己嘅風格出嚟，喺導演嘅風格入邊建立你嘅風格出嚟，都呢個都幾難啊，講好易啦。你哋做剪接咁，其實係咪真係要 follow 個劇本？即係咁，我嗰個倒序啊、或者順序啊嗰啲，你可唔可以同佢調咗去或者咩？定係一定要跟個劇本咧？哦，咁樣講翻去係邵氏嗰年代咧，佢已經分好晒啲鏡頭俾你嘅，你真係嗰個彈性唔大啊。譬如佢分10個鏡頭，你要10個鏡頭入邊啫冇乜走盞㗎啦。有時我記得佢我唔知佢係個作風，抑或慳菲林啊。譬如你講完對白咧，就 cut 咁咯喎，咁然後跳一個跳我講嘅對白，然後再 cut 翻你第二個對白咁樣，所以你嘅彈性唔係好大嘅。直至到80年代新浪潮導演嚟到啊，嗰陣時佢哋就運用比較上係荷里活式嘅拍攝方法，譬如有個叫 master shot 啦，主要鏡頭啦，咁然後好多鏡頭就係完全會淘汰咗當年嗰個70年代嗰種拍法，係分得好足啲鏡頭，即係多都冇。你有時動作片嚟講啦，動作片係所以你成日見到，譬如打cut 咁啊 cut，然後下面再 roll 個機再接第鏡頭，中鏡頭 bang 一 cut，又再繼續打落去，打到3、4招，一 cut 落地下，然後接落地下又 bang 一 cut 咁樣嘅。咁樣就直至到70年代尾，啲新浪潮導演嚟到啦，咁樣就改變咗個攝影作風，有啲差唔多，即係好似而家你咁兩個 camera 拍嘅，咁就令到個素材多咗咧，咁就即係你炒餸嗰個餸菜就多咗，咁變咗啲料多咗，有得發揮，有得諗下啦。不過你如果講阿劉家良師傅嗰啲功夫片，即係其實難唔難剪？因為我諗佢又係好中意 long shot，即係一鏡到又係中意一路咁打咁樣一路跟住一個 track 咁樣係咪？係啊，佢就係因為佢嗰啲係真正嘅武國粹啊，武術嗰啲，譬如弓字伏虎拳啊，譬如五郎八卦棍你咁打啊，嗰啲馬步啊，咁咧就佢唔會分得太碎嘅，佢就俾你睇咧真功夫，原來咁啊，唔係靠接出嚟咁啊。同埋佢剪嗰啲鏡頭咧，就會好中意運用啲群戲啊，同埋全景咧，就俾你睇到啲真功夫。咁我剪佢嗰啲片係好享受好大，啲動力好勁啊！同埋剪完嗰個之後，咦哇！剪完一部戲好似學咗功夫咁喎，真係。所以你問我啲打功字伏虎拳，我可以打到俾你睇㗎。講笑啫。咁就係劉家良師傅係佢第一部係神打，跟住就係六亞彩王飛鴻。咁六亞彩王飛鴻，我記得係都提名金馬獎最佳剪接。咁啱提名嗰陣時，我就走咗啦。我就走咗離開咗。離開咗。咁就一彈咗去無線電視 TVB。就係嗰個又係我個即係嗰個剪接生涯另外一個轉捩點嚟嘅。因為佢哋嗰陣時係咪即係開始有呢個菲林組啊嘛？係啊，因為菲林組嗰陣時，菲林組啱啱開始成型啊，即係如日初升咁。咁就啲菲林組啊，好多新導演啊嘛，譚家明啊、許鞍華啊、卓伯棠、嚴浩啊，到再後少少嘅徐克。咁嗰陣時就係一聽到有咁嘅機緣巧合咧，咁啊即刻由從邵氏一個好優雅嘅片場，因為嗰陣時點咧，有一種背脊生寒嘅感覺㗎。嗰陣時佢剪咗大概6年到，咁突然間有一日，
咦，發覺個環境真係好似長老院、安老院啊，唔係長老安老院咁喎。因為食完飯咧可以踢下波，喺個馬房出面踢下波，或者你捉下棋又得，捉下鬥獸棋又得，捉下象棋又得，踢下波又得。咁啊，從一個配音室行去另外一個配音室咧，就係可以又好哇，鳥語花香啊！咁啊去托住啲片嗰陣時，咁托住好大片。咁哎呀，我話弊啦！我會唔會以後10年都係咁樣節奏過埋10年啊？咁啊啱就 TVB 就呢個有呢個成立菲林組咁就招兵買馬，咁啊嘣一彈咗去 TVB，一彈咗去哇果然係唔同啊！嗰個步伐完全係一班直情係嗰啲熱血青年咧，你聽到嗰啲步伐聲啊，喺嗰啲走廊度砰咁走啊，即係揸住啲菲林，啱新鮮出爐啊，即刻剪啊，咁啊新聞部嗰啲，即嗰個直情係好似從2波一彈咗去4波咁樣嘅，咁嗰時好嘢啦，揾啱地方啦咁樣嘅。嗰陣時都好興奮嘅，係入咗去 TVB 咧，嗰陣時就係一個就係差唔多係一個唔同嘅戰場啊，即係好即係我自己好 fit in 入去咁。因為仲有一樣啊，佢哋係嗰陣時係啱成立一個菲林組咧。你知道啊，邵氏公司咧係一個少林寺嚟嘅，差唔多嗰個年代係80%嘅電影工作者都喺邵氏呢個少林寺出嚟㗎嘛，好多嚟㗎，副導演啊、導演啊、演員啊、武術指導啊。咁啊，突然間你聽到，有個從邵氏出嚟嘅4眼仔個和尚仔嚟喎，咁啊全部睇下咩料先咁啊！一去到3個月啊，我諗嗰啲好多嗰啲除咗菲林組嗰啲單元劇啊，嗰啲 variety show 啊，譬如有隻唱歌啊，有個嗰陣時都未叫 MTV 啊，總之有唱歌有音樂咧就實掟過嚟俾我㗎。咁因為點樣佢哋揾即係assign 嗰啲剪接師咧，佢哋有張嗰啲 call sheet 嘅嗰啲通告啊，就係我要係揀呢個幫我剪，因為佢即係嗰3個月我諗真係唔係好誇張嘅，就係話差唔多係80% 係即係要我剪嘅 book 我剪嘅，譬如梁家樹啊嗰啲綜合節目啊咁嗰啲咧，咁初都即係好似紅牌阿姑啊，好威啊咁剪得多直情差唔多嗰陣時係冇翻屋企嘅，冇翻屋企嘅，即係嗰陣時個生涯係剪片電影咁樣嘅，即係同承接邵氏片場嗰陣時嘅翻工放工翻夜學睇戲，咁啊冇得拍拖啊，邊度拍拖啊？如果你問你女朋友邊個？我女朋友未電影啦，係電影院啦咁啊。然後到今時今日啲人問你喺邊度讀電影啊？電影大學啊？我咪喺華樂戲院啦、百老匯戲院啦、七毫子戲飛啊、火燒紅蓮子啊、百鬼針楊劍啊咁啊邊個係你師傅啊？我話冇師傅啊，我師傅係邊個咧？我師傅係黑澤明啦，Sergio Leone 啦，新北京拍啦咁。因為嗰個年代點樣識吳宇森咧？點樣剪到張徹啲戲咧？因為佢哋嗰陣時嗰個年代咧，一有新北京拍嗰啲戲一出咧，吳宇森咪湧晒睇嘅。譬如歐洲片一出咧，獨行殺手啊咁啊湧晒睇翻嚟，然後就琢磨啊，講得琢磨好聽啦，其實抄橋啊。咁就喺嗰陣時識吳宇森，咁有幸剪到張徹導演嗰啲戲。咁所以你見到嗰個係潛移默化，係好多慢鏡頭啊、啲風褸啊，就係嗰陣時出嚟嘅咧。咁就又講翻 TVB 個年代咧，咁就係變咗就係好多時間咧，都係花喺剪接室裏邊嘅，就唔翻屋企嘅。屋企就係成日話你喺邊度啊？過3-4日通宵又翻嚟咁啊！嗰陣時叫做青春放在我哋面前消失咁樣嘅，係嗰個年代係一個好百花齊放嘅年代嘅。其實真係咪真係全部啲咩 CID 啊嗰啲係咪都係你搞嗰啲 CID 啊13啊？嗰啲單元劇我唔係剪好多，我剪好多長劇啊。我記得我第一個剪長劇孭飛剪長劇就係黃天林導演嘅，同埋做其他好多林嶺東。我過咗身個老朋友咧就係做副導演嘅，
書劍恩仇錄》，書劍好多集㗎，好多集直情一拍翻嚟一剪，嗰啲菲林都未凍未攤凍就剪好就即刻去過帶，即刻差唔多係係啊。咁跟住又有《倚天屠龍記》啦，《狂潮》啦，家變，我記得家變嗰年咧就係徐克導演入 TVB 啦，咁亦都好多人聽，一收風啊，收到風，哇！有個導演喺林加州翻嚟嘅喎，喂邊個服侍佢啊？全部係褪曬，咁一聲雞飛狗走啊！咁我嚟咯，咁喺嗰陣時識到徐克導演，咁然後佢第一部蝶變又係我幫佢剪嘅，咁樣，咁就係嗰個就係 TVB 嗰個年代，咁啊好多。綜合性節目啊，嗰啲有親，總言之有親音樂，有親 musical，金國亮拍 musical 就掟俾我啦。係咪有啲咩青春熱潮嗰啲？咪就係都係。係啦，就係嗰啲青春熱潮啊，金國亮拍㗎嘛，有賈思樂啊、Ravenna 啊，咁成棚人㗎嘛。或者你講翻演員，我記得你嗰陣時真係都幾當紮。唔係當紮係嘛？紮馬有直情都揾你做主角有幾套嗰啲摩登大食懶啊，嗰啲傻啊嗰啲。同一個寵運公司嘅剪接室，上晝咧就係哇好 romantic 啊，陳百強啊，翁麗晶，一到下晝哇劈友喎，砰砰我撐咁樣啊！